今日咧就要慳時間，快靚正，咁啊整一個日式嘅湯飯，咁啊用豬肉煮，咁咧就即係叫豚肉雜炊，咁咧就好簡單啫。咁啊首先就係豬肉一嚿啦，洗乾淨，抹乾水咁啦，非常的簡單咧，就將啲豬肉切薄片，落少少鹽，少少黑胡椒，稍稍撈一撈佢。咁另外有啲菇，咁啲菇要點做咧？就切碎佢，啲菇全部咁樣切就 OK 啦。咁啊仲有紅蘿蔔，紅蘿蔔就咁切，一路咁樣轉佢，一路咁細片細片咁切。呢度好大個，半個都夠噶啦。咁啲菜切好咗之後，咁嘅 size 就 OK 啦。咁啊洗一洗佢啦，要當然。咁就需要一粒蒜頭，咁啊拍一拍佢咧，就用呢啲搣衣啦。咁咧就切薄片就得噶啦。此外有啲葱，咁葱咧就分開啦，綠色嘅還綠色嘅，白色嘅亦都還白色嘅。咁啊因為唔同用途啊。咁基本上都係全部切，葱白切好，咁啊綠色嘅都係一樣咁，都係細粒嘅葱粒。咁仲有啲芫茜，芫茜基本上咧就係要啲葉啫。咁啲芫茜我切咗前面啲葉，咁後邊啲比較硬嘅就可以唔要啦。首先開火啦，就煮一盒雞湯，呢個係快捷版啊嘛，雞湯就最現成啦。唔記得開抽氣扇，咁就唔使太猛火嘅。咁一盒湯咧就加返都大半盒水啦，應該差唔多啦。等啲湯滾先。好啦，嗰煲湯就滾啦。咁跟住要加入嘅咧就係呢個東西，sake。咁呢個時候可以落咗啲紅蘿蔔落去先，因為紅蘿蔔比較耐先至腍。咁啲紅蘿蔔咧，煮佢2分鐘到啦，2分鐘差唔多噶啦。紅蘿蔔煮咗2分鐘，試一試睇腍味咯。差唔多啦，咁跟住可以教佢落其他嘢，蒜頭、菇、葱白、小菜，都係將啲豬肉落埋落去。咁啊，絕對係一個好快脆搞掂嘅食物嚟㗎。咁呢一煲嘢基本上一滾咧都差不多㗎。咁啊冚一冚佢啦，等佢快啲滾啦。開始滾啦，咁啊調味就落少少我呢隻昆布嘅豉油。咁你冇昆布豉油，普通豉油得㗎，冇所謂。咁啊可以試一試味啦，睇下夠唔夠鹹啦，唔夠鹹就加鹽啦。哇，好好味個湯，可以加少少鹽，少少就夠啦，少少黑胡椒，就可以落咗啲冷飯落去。呢個咧最好係煮冷飯，新鮮飯就嘥啲。
咁啊落咗啲冷飯落去咧，一滾就 OK 噶啦。因為唔係煮粥，唔好煮到啲飯爛晒，咁就唔好食啊。反而係要一粒粒咁先至正。冚佢，等佢滾，一滾就熄火。話都冇咁快滾啦。熄咗火之後咧，發咗2隻雞蛋，就輕輕擺啲雞蛋落去，再將啲葱花、芫茜灑埋上面，呢煲嘢就煮完㗎啦，成煲嘢可以上台啦。好，哇，望落都相當靚仔喎，咁就可以攞嚟食啦。就係完成啦。